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嘅就係，冇錯，就係前日出嘅《Keroro》新劇場版，係啦，呢個因為香港未有上映，所以就未有睇啦。但係我咧就自細好中意睇軍曹呢隻機械人嘅，咁五隻。即Keroro主講嘅故事就係五隻青蛙咧喺度計劃侵略藍星而產生嘅搞笑事嘅。咁有啲位咧，其實咧你睇機械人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致敬高達嘅，係啦。而我今次介紹嘅就係呢一部 Keroro New Keroro Robot， 係啦，呢部係啦，砌得有啲係啦，有啲急，所以就可能。水口就應該係好鬼多，等陣先，搞佢先，應該 OK 啦，係啦 OK 啦，應該係啦，因為砌得唔工整，所以可能有啲係啦。佢個頭蓋係可以咁樣嘅，咁佢係可以俾隻軍曹嘅。咁大家好奇會問，因為咧我首先要承認，我要誠實話俾大家聽先，係啦。呢部機械人係唔包隻軍曹嘅。咁呢隻公仔又點樣如何得嚟呢？就係前嗰兩代咯。我嗰兩代都有買嘅，就係 Keroro Robot Mark II， 係啦，呢部係我嘅，係啦，呢兩隻都係我嘅 Keroro Robot 同埋 Keroro Robot， 呢部係 Keroro Robot Mark II， 呢個係 Keroro Robot， 係啦，第一代係可以合體一個機械人叫 Great Kero。咁佢就平衡性，佢嘅玩具同動畫係一樣嘅，係一喐咧就死人冧樓嗰隻，哇冧樓嘅，係啊，所以呢隻我就唔刻意去合啦。咁就呢隻，同埋因為今日介紹嘅係軍曹，所以就唔會做太多合體嘅，係啦。等遲啲探媽媽佢哋到齊先至會開始介合體，同埋以我所知合體方面都幾困難。好，Keroro Robot 第一次出現係動畫156集，係啦。喺第一季其實已經有機械人出現咗，就係呢個 Kururu 機械人，即係呢一隻，係啦。佢第一次出現係22集，嗰陣時探媽媽咧係俾人其實成件事就係一個誤會嚟嘅。咁 K 龍軍send咗封信嚟啦，因為由於穿越亞空間嘅時候咧，聽阿朵羅兵長就係講。穿越咗亞空間嘅時候，有啲文字消失咗，就話係阿探媽媽做咗隊長啦。咁樣咧，你都知阿探媽媽係好憎一個女仔叫摩亞嘅。咁摩亞又係乜東東咧？就係一個宇宙嚟嘅恐怖大王，即係唔知現實有冇啲咁嘅預言，就係話咩1999年會毀滅咧，就係類似呢個預言咁咯。之後就遲咗5年咁，之後就。係啦，咁阿探媽媽好憎嘅，因為阿摩亞係好黐阿軍曹波嘅，即係呢隻青蛙係啊。咁阿探媽媽見到摩亞咧就係佢呢條仔同我即刻捉住呢個人。之後就係啦，佢出現過嘅係呢個，同埋動畫102定3，總之係第二季嘅結尾啦。嗰陣時就係Galulu小隊去侵略藍星。咁軍曹因為咧冇 Kero 球啦，加上總部認為佢受到藍星嘅污染，因為你都知㗎啦，軍曹平時咧唔係睇動畫就係高達模型呢兩隻係啦，漫畫啦計埋，咁樣佢就俾人灌咗一部唔知乜嘢嘅機，就灌咗啲嘢入去，就令佢變翻侵略者嘅係啦。哇！出面落雨咯〜大家小心啊！咁近期香港係好多娛樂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嗰方面就講完啦，係啦。咁其他就冇啦，係啦。咁 Keroro Robot Mark II 又係幾時出現呢？係動畫203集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史拉娜，係啊，香港讀㗎嘛，係啊，我所讀嘅嘢大部分都係香港讀音嚟嘅。係啦，香港 TVB 嘅，因為香港喺第一季啦，即係1至51集裏面係有出現咗2個配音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有線兒童台同埋呢個
TVB 嘅，即係翡翠台啦。咁兩個配音唔同嘅就係咧成首主題曲唔同。兒童台嘅版本一開頭去到歌詞我唱歌嗰段之前咧，去到 3, 2, 1嗰段都係用翻日文嗰段，之後就轉翻做呢個廣東話嘅新歌，係啦。之後係啦，咁以我所知本人立場不代表本人言論。咁而家大雨聽到啲滴答滴答同埋風扇聲咧，就大家就習慣就好啦。咁就 Keroro Robot， 因為講翻點解佢會講翻頭先講到邊度係兒童台嗰方面。咁以我所知，兒童台係入咗第一季嘅，係啦，因為我自己有聽過有一集係兒童台版嘅，係真係兒童台版。因為咧一聽就聲，因為咧 TVB 嘅配音員咧，大家要聽就一定熟噶啦。但係咧兒童台嗰啲咧聽唔慣，即係聽唔慣嘅錄音咧，好大機會都係兒童台嗰方面啦。係講完，咁講翻 Mark Two 嘅出現啦。咁 Mark Two 出現嘅就係呢個203集，係啦。嗰陣時 Keroro 小隊對呢個士拉拿啦。咁嗰陣時啦，阿士拉拿佢戴咗個 Keroro 頭盔啦。咁 Keroro 頭盔就危險物品，係佢會佢會令附身起佢個頭盔嗰個使用者去漫遊目的咁去行，之後咧見到中意嘅星球就會露出真面目，直接將個行星壓咗佢，係啦，就係咁恐怖。動畫言論嚟嘅咧，係啦。之後嗰隻 Great Kero 啦，即係呢隻合體嗰隻啦，係俾人吊打，係俾人打到哇七個一皮。之後咧，阿士拉拿嗰個 Kero 頭盔啦，一個死光飛埋嚟啦。之後Keroro Robot Mark Two 就出現咗啦。不過佢唔係一部啦，佢係5部合咗做呢個 Great Kero 出現咗先。之後去到中段，去到去救人嘅時候，士拉拿啦，即係唔係喎？係啊，士拉拿係嗰隻係唔同，嗰隻係 K 龍軍嗰個版本嚟嘅，係啦，即係 BB 啦，係啦。咁佢以動畫嚟講就係佢係4年班嘅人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 God Kero 咧就去救人啦，咁佢俾啲藤蔓捉住啦，就喐唔到啦。咁 Kero 就做咗一個好天才嘅做法，就係 Open Kero， 之後就分咗做5部機體啦。係啦，我現時完整就係得3部嘅啫，係啦。不過呢個合體，我會再做一個 God Kero 篇、New Keroro Robot 篇同埋 Great Kero 就唔好啦，冧樓就笑死人嘅，真係要。所以 Great Kero 呢篇咧，我最多會單獨介紹一篇，唔會合體，但係我會介紹晒5隻機械人，係啦。咁佢去到後尾Mark Two 咧，比初版咧係有一個好處嘅，就係佢可以變形嘅，係啦。我掹翻把槍同我彈出嚟先，係啦。我就慣咗咁玩嘅，係啦，咁樣啦。之後呢個位去到對呢個位，係啦，係啦。如果你話有啲咩方向錯咧，就係呢個我唔係好我睇模型嘅，呢啲係我嘅壞習慣，係啦。咁佢係呢度啦。咁之後後面呢個位掀開佢，之後咁樣揼開佢，之後咁樣伸入去呢個位。因為我呢隻啱啱買翻嚟冇幾耐，所以梗係好正常嘅事。咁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哇！出面好大雨喎，出面好大雨。咁我睇下有冇咩私隱先，係啦，冇乜私隱嘅。咁我就俾大家望一望啦。係啦，大家望下，好大雨啊！係啊，好大雨嘅。咁同時都透露咗我嘅住咗係住柴灣呢方面嘅，係啦。咁樣好容易透露，即係我住喺香港，其實咧香港好大雨嘅，早幾日仲掛紅雨添。係啦，講翻其他嗰方面先，係啦，同大家講下時事堅呢個企咗落，係啦。咁佢係咁嘅樣嘅，咁佢仲會有個軍曹咁樣坐喺度嘅，係啦。不過原版佢即係佢呢個我哋玩具版咧係可以會將啲嘢放埋去嘅，不過我就懶啦，咁我就因為我都唔會變好耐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狀況就差唔多啦。因為 Mark Two 嘅可換性係比初版係好玩好多咯。而且佢變形做巨大，即係5隻機械人合體嗰個仲會有好啲咯。
係啦，咁就呢個就係初版同 Mark Two 嘅分別啦。咁就請佢哋先行離場。係啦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新嘅機械人啦，我同大家講下新機械人先，因為咧，我聽上呢啲都係網上聽翻嚟嘅啫，就係上映嗰日就係新劇場版就俾人話啦，好似話抄咩銀魂啊，即係抄動漫嗰啲，之後結果咧嗰個發行商，即係嗰套電影嘅發行商要出去道歉啊！好似係啦，我唔知啊，呢啲聽翻嚟㗎啦。本人言論不代表本人立場，係啦，我呢個係隆重聲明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就介紹呢個 New Killer Robot， 係啦，有少少水口嘅就，我即場幫大家，我即場同大家剪咗佢。喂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你，冇錯，就係你。係啦，我好驚剪爛啊！係我平時剪模型就咁嘅，不過就呢個位有啲難搞啊！我拎錯咗啲，係啦，好容易呢個係我嘅遺留關，係啦，唔知大家可能見到我個鉗啫。算啦，呢個唔整嘅，好複雜啊！因為咁樣如果炸咧，好容易整到嗰個係啦。咁我先同大家，係啦，我先介紹下 New Killer Robot 先，係啦。咁佢咧，因為我冇睇電影啦，所以我唔係好知佢啦。而且咧，我聽下，以下內容可能涉及劇透，敬請家長留意。係啦，咁咧，以我所知咧，電影裡面係冇出現嘅，但係玩具版係可以做到嘅，就係一個合體啦。即係你知㗎啦，每一代 Killer Robot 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個係㗎嘛，好勁係可以做合體㗎嘛。咁以我聽話，就係玩具係可以，但電影係冇出現，係啦，因為我都冇睇。一嚟啦，香港冇上啦；二嚟咁樣要飛去幾千蚊去睇一套戲，雖然話唔係唔值得，但我又真係想睇。但係咧，可能我就遲啲可能佢出 DVD，我可能買 DVD 嚟睇咯。真心想睇呢套，真心我幾中意嘅，係啦。咁呢隻 Killer Robot 啦，攞翻前嗰兩代做比較啦，係髮型再誇張啲咯。呢隻練咗兩隻角咯，係啦。後面其實佢仲有啲武裝嘅，呢個會一陣間再為大家介紹。係啦，請翻兩隻離開先，係啦，因為其實都同佢兩個冇乜關係。係啦，咁呢隻就 size 咧就同初版差唔多，係啦，初版大少少啦。呢個機械人主打迷你係嘛？咁對上 Mark Two 咧，哇！如果計埋呢個角就差唔多，如果冇計角咧，就真係高咗一截咯，超。不過係啦，接下來為大家介紹佢嘅武裝啦。係啦，佢嘅武裝就係第一個就係呢個猩猩護盾。係啦，呢個護盾好勁嘅，我唔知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嚿嘢其實我另外加嘅。咁呢個轉頭去到最尾嘅，去到武器嗰方面會再為大家介紹嘅。咁佢有一個盾啦，係啦，咁樣可以咁樣咯，做一做護盾嘅。不過佢咁樣係好係啦，咁樣啦。之後就係到武裝嗰方面啦。武裝一棟係有4樣東東嘅，就係呢兩個。咁呢兩個咧，我先介紹咗先，因為呢兩個都好似幾複雜。咁我攞翻個盾出嚟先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先，佢要抽呢兩嚿嘢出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就係裝呢個，係啦，即係變成真係100激光劍咁樣啦。俾你企攞嚟揸雙劍啊！因為 God Killer 嘅時候，其實佢哋都係揸雙劍嘅，係啦。合體到5人嗰個之後可以，係啦。而且 God Killer 咧用呢個係啦，會有呢個用 K 龍之星斬，仲會有一個我嘅光速會用我最前，會將你徹底粉碎，發出萬丈光芒。Killer 5網我唔記得咩斬啊，即係 K 龍之星之斬係啦，K 龍之星斬係好似係咁讀，因為有少少唔記得啦，係啦，咁樣係幾高嘅，係啦。喂，軍曹又黏住我啦，係啦。而且呢個咧，我仲想同大家講，係
係啦，我想同大家講講佢點樣放呢隻軍曹入去先。不過呢個去到真係去到飛行嗰方面先再為啦。而且佢仲有一個有幾個武裝嘅，係啦。呢幾個武裝咧係有啲麻煩咧，係啦。等我陣啊，因為槍嗰方面個武裝係特別麻煩嘅，係啦，所以就請大家見諒啦。呢啲無人係咁啦，呢個光炮啦，而且佢係唔可以直接嘅，咁呢個就必須要掹佢落嚟，拆佢出嚟，要拆佢出嚟，係啦，真係要拆出嚟。你等我陣，係咁樣拆出嚟嘅，但係我搞掂啦，之後放呢把槍入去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先放咗呢個槍入去先，係啦，俾大家睇睇個樣先，俾大家睇下佢呢個靚仔，我哋呢個靚仔青蛙樣啊，係啦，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，睇下先，我係咪拎錯？我咪擺錯？我咪好似真係拎錯位喎，嚇！等陣先，要出現緊急狀況。出現突發狀況，就係我裝錯位。裝錯位。裝錯方向啊！好大鑊啊！呢件事係極度大鑊啊！係啦，等我一陣，係搞掂之後就係要裝翻把槍上去啦，因為佢係分開獨立兩件嘅，呢個就係啦，咁裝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一個炮槍咁啦。之後仲額外有一把斧頭嘅，咁就係啦，斧頭就生咁嘅樣啦。我裝咁樣俾大家望下啦，係啦，呢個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好型，我覺得咁樣好似型啲，係啦，好似真係一啲致命審判嘅，不過就唔係咁啦。可以有唔同嘅搭配嘅，可以激光劍啦，開配激光劍啦，做呢個又可以打近戰，又可以即係近攻雙攻都得。斧頭啦，咁樣一刀劈落人哋度啦，裝盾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個武裝就介紹到咁啦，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，幾靚啊！咁係時候要介紹武裝嗰方面啦。喂，係。Killer Robot 武裝組合，試下標。咁由於加埋呢嚿嘢，呢個後面會變到偏極重啦，所以就要有嚿嘢偏坐住佢嘅，係啦。咁樣我就咧軍曹嗰方面咧，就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佢額面會有個位嘅，係啦，唔知啦。反光方面係啦，太黑啦，所以睇唔到，係啦，所以我其實你就咁放入去應該都冇問題嘅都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就咁樣啦。軍曹軍曹嘅身又係啊，呢個我個軍曹頭咧特別容易甩㗎，呢個係我嗰隻軍曹嘅問題啦，我唔知係咪隻軍曹都咁易甩，係啦，咁我就坐入去啦。Kellogg's Craft 組合，喂 Kellogg's 入去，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樣坐住佢，因為動畫電影裏面咧係坐住嘅，呢個劇透都唔驚啦，因為預告片都有講嘅，佢哋係全部坐實駕駛艙嘅，不過我唔知點解會咁設計啦，咁就唔知啦，而且我就覺得係好型嘅，係啦。我哋總有一日會侵略藍星嘅，係啦，好啦，
今年呢條片係到呢度啦。點解我把聲叫咗嘅？我而家係騎囉囉軍曹啊，騎囉。我哋呢條咁個主持人，我哋會代佢，暫時代住佢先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大家中意嘅話，同埋如果中意我哋機械人嘅話，想睇埋我哋嘅二等兵伍長、曹長同埋我哋嘅我哋嘅兵係咪有兵長咁？你太過分啦，騎囉囉，過分！係唔記得咗到囉囉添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唔記得咗。咁講起上嚟，真係的確有呢句，太過分啦！係，唔好意思啊。講到邊呢？係咁想睇我其餘嗰四位，想睇我想睇我呢四位部下，想睇我嗰四位部下嘅機械人開箱呢，就記得要追蹤，要做乜嘢啊？冇錯啦，就係一鍵3連，同埋呢YouTube 嘅朋友就記得要 like 同 subscribe。係啦，呢條片應該係會雙線並行嘅，即係 B 站、YouTube 雙線並行，所以會短暫翻嚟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咁就多謝各位嘅收看啦。係，好，咁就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さようなら。騎囉囉小隊撤退。哇，好型啊！呢個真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唔係，我仲留咗一句，記啦！你哋唔出一鍵3連同埋唔訂閱呢，我就會喺你哋屋企做前線基地，記啦！拜拜。